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同大家睇下一間咧，我哋咧喺 Scarborough 嘅有一個 bungalow 有出租嘅系列。咁樣佢而家改裝完之後咧，就喺一樓有3個房嚟收租，同埋下邊 basement 咧都有咧2戶嚟收租嘅。咁成個體系裏邊咧，你會見到今日呢套片強調嘅就係點樣可以透過一個簡單嘅裝修，令到我哋嘅出租物業嘅更加升個 value。咁今次裝修嘅用途咧係用於出租嘅，咁所以你見到嘅材料咧係主要係以襟用同埋實用同埋剛剛猛猛。咁我哋一齊嚟睇睇，我哋可以製造一個正現金流嘅物業喺而家市場裏邊咧低微啲嘅，但係我哋係咪可以喺入市同埋點樣入市，點樣做個精明嘅包租公咧？我哋而家一齊睇睇。咁入到嚟呢一間 bungalow 咧，佢呢個就打通咗後咧，變一個好大嘅空間嘅。通常嘅 bungalow 咧就有啲牆咧會細啲，咁但係而家咧就會入嚟咧呢個空間十足嘅。然後咧上邊咧就換咗 Park Night 新款啲嘅啦。跟住咧入到去一個廚房啦，由裏邊啲房有一個咧就喺個門口咧落去 basement， 然後 basement 咧業主咧就出租咗俾2戶。咁我哋而家喺上邊呢一層裏邊咧。入到嚟嘅時候咧，所有嘢咧都換晒，但係換得嚟咧係實用嘅，同埋咧喺租客裏邊咧，第時係可以經得起咧佢哋嘅考驗嘅。咁我哋咧牆身油咗，同埋咧我哋喺呢邊用嘅櫃啊，同呢啲全部一套咯，全部都換晒噶啦。跟住然後呢度咧啲櫃桶咧比較多啲。因為 bungalow 佢如果係空間裏邊咧唔算好大，一層過嘅時候咧未必好多櫃桶嘅嘢，咁所以咧喺呢個地方咧佢哋全部整好晒，所有嘅爐頭雪櫃啲嘢都因為裝修嘅時候咧全部更新晒噶啦，咁咧連窗口咧都更新埋噶啦。咁啊我哋入到去呢個地方睇完呢邊咧，然後咧呢個咧就係洗衣機、乾衣機嘅地方。咁喺呢個市場裏邊咧，佢嘅優勢就係佢比 condo大，因為喺 condo 咧，佢嘅空間佢做唔到3個房，呢一個 bungalow 可以，同埋咧佢有第2個 income 就喺 basement 嗰邊噶啦。咁洗手間咧喺呢度，又係噶，會整好晒。同埋咧，我覺得個特色位就係喺個星盤嗰時咧，我哋可以creative 啲，咁就係其實入到嚟嘅喺呢個地方整一個星盤，有個馬桶喺度。雖然係話個空間唔算好大，但係咧擺晒裏邊嘅嘢用到咧就十足噶啦。又3間房，又有我哋用啲平嘅 LED 燈，同埋咧啲木板啊呢啲咧都整好晒。咁由第2間房同第3間房啦，油過晒啲油。好多時咧，啲人講話 bungalow好似好舊啊，定點樣入到去啊？咁其實油過油，今日見到件實際嘅 smooth ceiling、Park Night， 跟住入到去咧，咁就會好好。同埋咧，有手柄咧，唔好睇少呢啲咁嘅手柄啊！好多時咧，你見到圓波波同呢啲咧，呢啲用起嚟嘅時候嘅隻手一托咧就開到啦。咁好多時咧，好細嘅嘢，但係用起嚟嘅就會好。點解？bungalow有時可能會啲長輩去住嘅，咁所以我哋有呢啲咁嘅地方咧，可以令到佢哋更加方便。咁然後咧，呢一個第3間房。咁所以呢套片見到我哋今日咧個現金流咧由第1層咧，同埋下邊咧分咗係有2種現金流，加埋嘅佢就呢個係可以做到正嘅現金流嘅。咁由呢邊咧就會喺個門落去 basement， 同埋出邊都好好，因為始終咧我哋出邊嘅 parking pad 嗰度咧有4部車可以有長 driveway 咁就去到。因為 bungalow嘅好處就係佢闊咗喺個土地，但係同時間咧佢可以有啲地咧可以好 CD 嘅，有時冇 sidewalk 就變咗長 driveway， 咁停嘅車就多咗噶啦。咁總體嘅就希望呢套片見到原來係簡單實用嘅裝修，放喺我哋嘅成日講噶啦，裝修用嘅材料嚟出租，同裝修用嘅材料嚟自住咧，可以分唔同嘅。但係我哋喺而家呢個角度嚟睇咧，實用襟用咁樣咧係最緊要噶啦。